歡迎光臨泰康香港 HWP 嘅職場，神秘嘉賓插面帶咗我入去喎。跟住配上一路過嚟睇一睇我哋海景先啦，維港大海景啊，無敵海景。呢個職場真係非常之正。而家睇到呢個就係泰康大健康生態體系嘅醫養康寧實體佈局啦，全國已經有37個城市佈局咗47個養老社區，已經開業嘅話呢就有27間。我哋在住嘅泰康之家居民呢已經有20,066人㗎啦。咁泰康嘅一個養老社區呢，其實係醫養融合。呢個係泰康最大嘅特色啦。喺百歲人生裏面，我哋大部分嘅長者咧都會帶病生存嘅。咁其實養老院嘅核心咧就在於我哋是否有醫院嘅一個佈局嘅。咁泰康嘅話咧係想令到我哋嘅客戶更健康、更長壽同埋更幸福啦。咁其實喺香港呢個市場裏面咧，佢係比較獨特嘅，好似泰康之家嘅鵬園咧，佢就喺深圳啦。月園咧，亦都係開咗9年㗎。咁就集合埋衣食護齡住教育行呢幾方面，一齊為老友記打造一個屬於佢哋嘅養老社區。呢啲部分咧都係我哋居民嘅一啲展示，好多都係87歲、86歲、78歲咧先至去揾到佢哋嘅人生樂趣嘅。唔少得嘅話，梗係有我哋月園嘅沙盤啦，仲有呢度鵬園嘅沙盤。咁香港老友記如果唔想行得太遠呢，或者係一啲行動不便嘅，想帶爹哋媽咪過嚟睇呢，我哋就先可以嚟到呢度港威中心5座嘅39層。我哋可以過嚟先作一個簡單嘅了解咗，之後再去預約幾時去參觀或者試住都 OK 嘅。咁呢個圓圈裏面呢，就係泰康嘅一個大健康生態體系啦。泰康除咗有養老社區之外，佢仲有全國6大嘅墓地，仲有專業嘅口腔機構叫做拜博口腔。呢個大生態體系嘅周邊咁多機構呢，其實都係同泰康有合作嘅關係嘅，包括和睦家啦、瑞慈體檢啦、美年大健康啦，呢啲大家都聽得比較多嘅。上海嘅東雷腦科醫院，呢啲都係一啲大嘅醫療機構，全方位咁樣同我哋嘅老友記提供一個健康嘅服務。泰康嘅大健康生態服務就係長壽社區加長壽醫院，就等於我哋嘅長壽人生。佢可以滿足到全生命週期養老同埋健康嘅一個需求。咁從活力養老到健康管理、醫療服務、齒科服務，到入住我哋嘅康復醫院、護理公寓，到最終嘅生命關懷，仲有我哋嘅紀念園，就形成咗泰康嘅3大品牌：幸福有約、HWP 同埋泰康之家啦。睇到呢邊呢，有幾個 VIP 嘅洽談室嘅，咁呢個係新中式嘅一個裝修風格啦，亦都係睇到個海嘅。呢面嘅話呢，就係一個簡裝嘅，亦都係唔錯㗎。職場嘅話，當然唔少得會有開會嘅地方，我哋嘅 agent 呢亦都有定期嘅培訓同埋學習。咁呢邊呢就係辦公區域啦，咁呢邊仲有茶水間、儲物間，歡迎各位老友記過嚟飲咖啡，一齊參觀。上嚟之前記得預約喎。呢一層39層呢，全層都係我哋泰康嘅，咁我就係呢個職業啦，HWP，歡迎大家過嚟啦，拜拜。